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men。2026年嘅 DSE 就已經考咗啦。如果你係今年嘅考生，心血少，驚受到打擊嘅話呢，我勸你呢一段片可能唔好睇住，save 低佢，考完晒 DSE 先好慢慢睇。但係調轉嚟講，如果你係今年中四或者中五嘅考生，你好想快啲知道2026年嗰3條長命嘅題目，究竟大概應該點樣去作？仲有最緊要就係今年啲師兄師姐，萬一有機會出事，佢哋究竟衰咗啲咩位呢？咁啊，不妨留意下我哋呢一段片。考完 DSE 2-3日，我就已經有學生，尤其是作文班嘅同學仔咧，走嚟問我今年 DSE 題目要點樣作。咁所以我就好勤力咁樣搞咗一個自己嘅 marking scheme 出嚟。咁強調，而家俾你睇緊嘅嘢咧，並唔係考評局官方嘅 marking scheme。我相信我錄緊影呢一刻，全香港人除咗考評局，係冇人會有 marking scheme 嘅。OK，咁所以呢啲嘢咧係我根據考評局咁多年嚟佢嗰啲評分嘅準則，嘗試自己去寫翻出嚟嘅啫。不過如果我逐粒字慢慢同你去睇我自己寫嘅 marking scheme 咧，我估大家真係未必有興趣，亦都好嘥你時間。所以以下咧，我會嘗試長話短説去話俾大家聽，究竟我喺呢咁多日以嚟聽過唔少同學仔，無論係我嘅學生啦，定係出邊嘅學生，去作呢3條題目嘅時候，究竟第一，我會覺得點樣作先叫穩陣？第二，如果萬一我覺得唔穩陣，甚至係錯嘅，通常啲同學衰喺咩位咧？咁於是乎咧，個畫面就無限咁樣一路碌到去呢一度，咁啊同大家先睇下第一題。大家而家見到係今年嘅第一條。喺開始講之前咧，大家留意下，我歸納咗今年我同啲同學仔溝通，我認為佢哋有嘅4個大問題。第一就係諗嘅內容唔夠穩陣，即時示範俾大家睇。例如呢個題目，大家應該睇到已經好熟㗎啦。眼前嘅甜點令呢頓飯別具意義，重心之一當然就係甜點啦。人哋考評局已經好清晰同你講啦，我哋食嘢經常有甜點嘅，例如有幾樣嘢。咁你話咩叫唔夠穩陣呢？舉個例啊，有同學問我阿 Sir，我寫完之後好驚啊，因為我寫煎堆，我唔知啱唔啱。我真係唔敢講你啱定錯，因為點解呢？理論上煎堆有啲煎堆啊係有甜味嘅，咁所以如果你話喂，考評局不嬲好寬鬆嘅喎，所以如果我寫煎堆有甜味啊嘛，咁我當係甜點應該 OK 啦啩？理論上真係。可能呢個同學仔佢搏到佢要嘅分數，但係問題就係點解唔寫啲穩陣啲嘅嘢呢？舉例啦，如果你唔中意寫呢幾樣嘢，嗱我自己呢，啱啱喺貼題嘅筆記就寫咗一篇文章俾學生，係叫做法式焦糖燉蛋。喂，法式焦糖燉蛋一定係甜點啦啩？亦都正常嚟講，你食完嘢之後係會去食嘅喎，就係前面所講餐膳經常伴有嘅喎。啊話説我啱啱去法國，我都有食到，係咪？咁所以呢，如果我寫譬如法式焦糖燉蛋，我肯定我係啱。但係寫頭先講嘅煎堆，你唔肯定自己啱唔啱。甚至嗱呢個我自己估嘅咋，有同學可能會諗，喂，最甜嘅係乜嘢？咪就係糖咯。你試下諗下，如果我而家呢個題目，我話我嘅甜品係一粒瑞士糖或者大白兔糖，你自己覺得怪唔怪？如果你都覺得怪怪地嘅，考公開試係唔應該作嘅。而家我哋見到係今年嘅第2題。城市裏邊，我見到大自然嘅生命光芒，人哋講得好清晰。你見到嘅大自然係要喺城市裏面。咁我有學生就話啦，阿 Sir，我寫喺城市裏面嘅公園 O 唔 OK 啊？咁當然我覺得絕對冇問題啦。但係佢又話好驚喎，原來發生咩事呢？佢係寫咗城市裏邊嘅郊野公園。你話喂，城市裏邊有郊野公園嘅咩？有，即刻 show 俾你睇啊！熒光幕大家見到喎。就係獅子山郊野公園。嗱，獅子山郊野公園咧，如果你上到去，你望住隔離左右全部係城市包圍住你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城市中嘅郊野公園，咁算唔算城市裏邊嘅大自然呢？我覺得係算嘅，因為我係非常之寬鬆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啦，如果我係考公開試，我唔會作城市裏邊嘅郊野公園嘅。點解啊？因為我覺得唔夠穩陣。如果俾我去作，我就做一個城市裏邊嘅公園，例如我住港島區嘅香港公園。如果我住新界區嘅，有元朗公園、有屯門公園，如此類推。喂，嗰啲公園人哋一定會覺得喺城市裏邊啊嘛。但係如果你寫郊野公園，雖然俾個城市包圍住，但係呢個就要個 marker 係真係接受能力好強，佢先會覺得你 OK。如果俾我呢，我一定唔會駁。嚟到第3題咯。
呢一題咧，老實我冇乜學生作，大部分人都係作記敘加抒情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有一位同學仔問咗一個得意嘅問題，就係佢話：咦，阿 Sir 個題目咧叫做談説話，即係熒光幕最下底嗰度啦。咁其實如果係人哋喺文章裏邊寫嘅嘢，算唔算説話咧？譬如有時我哋都會話：啊，聖經裏邊講到，聖經講到其實聖經係一本書，佢係寫咗啲文字出嚟。但係我哋口語成日話聖經講到，咁嗰啲譬如聖經嘅內容啊，又或者係我當蘇東坡一首詩嘅內容啊，算唔算係説話咧？咁樣嗱，我又有嗰句啦，俾我就唔會寫咯，因為唔夠穩陣。OK，咁當然你話，誒唔係喎，聖經裏邊耶穌講咗句説話，咁嗰個就一定係説話啦，明唔明個分別啊？OK，咁所以咧嗱，以上就係第一點啦。我認為如果要考公開試嘅，我哋盡量諗嘢係要穩陣啲，我唔係要好大機會切題。我係要100%切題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講下第二個問題，就係濫用所謂嘅技巧。可能有啲同學都知道我嘅背景，以前我係教大補習社啦。咁其實我好清楚大補習社啲老師嘅運作，就係好中意教一啲所謂技巧，令到學生覺得哇，今堂又學咗嘢啦咁樣。有啲老師甚至搞笑到係，佢每一期作文都有新嘅技巧嘅喎。其實學咗咁多技巧點用得晒呢？但呢個唔係我哋今日討論嘅問題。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，我就算當嗰個技巧係真係有用、真係勁嘅。但係一個唔適當嘅題目裏邊，你擺嗰個技巧落去，可能係會令到你篇文好危險。OK，又係嗰句啦，唔夠穩陣嘅，其實我係唔會作嘅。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啊，好似第一題咁，我記得呢一位同學咧係喺 YouTube 度問我嘢嘅，咁就話啦，咦，人哋講這頓飯，但係我寫咗3頓飯，因為即係可能網上好多人都話啦，你要寫一餐飯嘅，咁但係佢話我寫咗3餐飯喎，咁會唔會出事咧？咁樣嗱，衷心嘅。我認為如果你言之成理，你寫幾餐飯係唔會出事嘅。OK，因為點解啊？我可以眼前嘅甜品對我今日呢餐飯好有意義，眼前呢個甜品對我尋日餐飯好有意義。以我尋日嘅身份嚟講，都係叫這頓飯啦。眼前呢個甜品對聽日嘅我好有意義，以聽日嘅我嚟講，呢一頓飯都係這頓飯啊嘛。咁所以理論上邏輯上係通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咧，如果你問我咁樣做唔夠穩陣，因為難處理。我係唔會做嘅，但係我會估點解個同學仔會咁樣諗嘢呢？可能就因為我知道呢幾年好多老師，包括日校老師都係嘅，好中意教學生一個所謂嘅技巧就係，你唔好理咁多。總之啲文章咧係唔係好寫人生幾個階段？咁啊懶有人生道理，懶有 feel 噶啦。我小學係點嘅，中學係點嘅，跟住出嚟做嘢係點嘅，老咗係點嘅。嗱，理論上咧，呢個技巧真係可以擺到好多唔同嘅文章。但係如果俾我見到而家呢個題目，我真係未必會咁樣寫，因為唔夠穩陣。我舉多個例子俾大家，係我教啲學生嘅技巧嗱。咁呢個題目咧就第二個題目啦。城市裏邊有大自然嘅光芒。咁話說咧，就有學生 WhatsApp 我話：阿 Sir，你貼中題喎咁樣。咁當時咧，我都要好多謝呢位同學仔嘅錯愛啦。其實我就唔該自己貼中題嘅。我當時教佢哋英國詩人 William Blake 嘅名句：一沙一世界，一花一天堂。簡單嚟講，呢個概念就係叫以小見大。咁我同學仔咧就會覺得，咦，呢度講魚、講草、講雀都係一啲好細嘅生物啦。但係我哋可以睇到一啲好大嘅人生道理喎。咁樣以小見大，如果我引用呢句，阿 Sir 得唔得啊？咁樣咁嗱，喺我心目中係咩咧？引用名句係一個技巧嚟嘅。我哋好多時咧唔係話用咗呢個技巧得唔得，係你用呢個技巧嘅時候，究竟夾唔夾你篇文嘅內容？同埋夾唔夾你嘅上文下理 ？OK， 所以譬如嗰個同學仔問我：阿 Sir，我用咗嗰句係咪會掂啊？咁樣其實我答唔到嘅，我淨係可以講有機會，因為文章係有呢個方向，但係上文下理夾唔夾呢個係另一回事。所以咧，其實歸納出嚟就係，有時所謂嘅技巧唔係大晒嘅，用得好嗰個就係靚嘅技巧，但係你夾硬用或者用得唔好，用咗你仲低分過唔用。OK， 不過咧講開貼中題呢個問題，咁啊今年咧都幾有趣。聽聞有同學仔喺 Threads 度就話我貼中題，咁我睇過嗰個 post 都有1000幾個 like 嘅。我
特登 cap 咗幅圖。話説我哋啲叔叔咧就真係冇用過 Threads 呢啲比較新嘅社交軟件啦。咁就我仲見到有粗口添喎，不如我哋都唔好睇啦。OK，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同學仔咧，上 Threads 度 search 下。OK，咁我會咁睇嘅。其實所謂嘅貼中咧，我認為未必係最幫到學生嘅。所以咧，遲啲如果有機會我出一段片講，我點樣貼唔中，但係幫到學生。OK，有趣嘅呢個。好，跟住落到嚟，我哋講下第三樣嘢，就係審題唔清晰呢個問題啦。OK，咁我哋又去翻第一題度同大家講咯。嗱，呢一題裏邊咧，大家會見到好明顯，佢要你寫嘅係呢個甜點令到呢餐飯有意義。所以咧，如果萬一你寫咗呢餐飯好有意義，但係我見唔到嗰啲意義同埋甜點嘅關係，其實你係離題嘅。OK，又或者叫嚴重偏題。另外仲有第二樣嘢啦，呢個都有趣啊，係我學生問我嘅。OK，咁大家會見到呢一度，我哋剛才講嘅第二題。嗱，第二題咧就話喺城市裏邊，我見到大自然嘅生命光芒。OK，咁各位呢度重點係生命光芒，而上邊亦都講咗俾你聽，生命光芒大概係咩嚟㗎？生命力。有活力、有希望，呢就係所謂嘅生命光芒。但係呢，我有學生就問阿 Sir，我寫咗水有唔同嘅形態，咁呢，所以我就諗到人要變通。咁大家 feel 唔 feel 到個問題喺邊啊？水有唔同嘅形態，我想問個生命力或者嗰啲活力、希望究竟喺邊度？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水嘅唔同形態，我係表現到生命力、活力、希望嘅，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你純粹講純粹係水嘅唔同形態，正如人都要有唔同形態去變通咧，我會睇到嘅係乜嘢啊？你透過大自然諗到一啲人生嘅道理，但係我見唔到嗰啲道理同生命光芒嘅關係，咁咪即係又係我剛才講嗰啲咯，離題或者嚴重偏題。呢段片咧睇嚟錄得比較長啊，所以最後一點入題慢咧，不如我真係講得好簡短就算啦。我用第一題嚟講嗱，我相信咧，如果大家譬如立一立我哋 YouTube 嗰啲 comments，都會見到類似嘅情況就係點咧？好多同學為咗要鋪排呢個甜品背後嘅意義，就寫好多背景嘅嘢。我舉個例子，一篇文章7段，可能用咗5段去鋪排以前發生嘅事，但係咧人哋要講係呢餐飯裏邊呢個甜品令到餐飯有意義啊嘛。反而嘅重心呢一餐飯，即係我而家框住呢一嚿嘢咧，7段裏邊講得1-2段。咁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唔會叫離題嘅，但係一定係偏題。因為入題太慢，重心唔夠多，所以咧大家要記住，我哋作任何文章，當你見到有啲係重心嘅，唔係重心嘅，你唔係唔講得，不過重心一定要講最多。OK， 好，喂，咁啊，我哋今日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咧，希望可以幫到一啲中4、中5就嚟面對公開試嘅同學。如果你係中6嘅同學，想求個安心嘅，都可以喺我哋條片度留 comment， 咁有時間會覆返你。如果中意睇我哋呢片嘅，不妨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我遲啲咧都仲會繼續拍一啲同公開試有關嘅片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